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因為今日本身話咗會同大家出嚟見面嘅，咁但係因為頭先落台真係有啲意外啦，咁啊搶修緊啦，咁啊而家搶修完嘛，小爺好辛苦幫我上緊撳㗎。咁但係因為隻腳嗰度之前爛咗啦，咁就唔方便去太遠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會喺主舞台右手邊隔離嗰個廁所位係冇錯，高達係需要去廁所嘅，咁所以就喺廁所位度見大家。咁啊，大家有時間嘅就可以過一過嚟啦。咁而家咁啊揾朋友 Vicky 係啦，幫我哋揸緊機。咁其實咧，除咗我哋兩隻之外咧，我哋仲有隻好靚嘅 Mark。喺呢邊啦，嗰邊。喺邊啊？對唔住，有隻好靚嘅 Mark 喺度等緊大家㗎啦。咁啊，另外小嘢就幫我整完嘢之後咧，佢都會出翻 MS Girl 啦。風格，風格先，風格先。咁啊，其實而家隻腳咧仲係爛爛地嘅，有少少浮咧。頭先係左腳失咗足成跌咗落去啦。呢隻嘢咧都好重㗎，唔知點解搞咁耐就咪爛咗幾次。咁啊，先跌落嚟都係得幾金啊，所以都爛咗少少又再修好。咁啊，其實每日都好辛苦啦，得小嘢好似我而家好似啲咩太上皇嗰啲咧，喺度享受緊咧貼士著衫得啦，佢已經開始有啲唔好想落着啦。咁啊，其實現場都好多朋友啦，喂 ，hello， 可以 show 下係啦，唔好意思你哋等咁耐，因為有啲意外出咗。唔記得冇咧，有佢。夠㗎啦，夠啦，夠入啦，夠入啦。好，無頭入閘。肩膊，肩胛先，肩胛先。左腳喺後邊。咁其實而家我呢套咧就陣間整都唔遲，着埋先，陣間整唔陣間整㗎嘛。咁而家呢度腳咧就向前行係冇問題嘅，但係打橫行咧係唔得最真嘅。咁啊，每次比賽咧，其實我哋大約行40米度啦，要打橫行。咁啊，搞到我兩個差唔多，所以行唔住，真係幾攞命。向前行應該冇乜問題。所以頭先風緊單咪啱打橫得來先咁就我左腳爛晒，咁啊啱冇咗啲國家波就會出得嚟。後邊都係咁樣。咁其實我哋經過呢幾日比賽咧，我哋已經研究咗一個最夾最舒服嘅方法，就係我將高達坐喺度，好似大型咁幫我著曬所有嘢。咁大家今日出嚟見打啦，就唔好將高達就喺度打。不過今日可能會認唔到大家嘅，因為咧我已經懶得做大案啦，所以係啦，小嘢啦，小嘢冇嘢到啦。OK。次咧做呢套嘢咧，我覺得好似中世紀嗰啲豪傑咧，其實住咗你件嘢入面，你拗嚟就拗，廁所又去唔到啦。陣間先拍晒，好
就係我哋每日喺邊比賽嘅過程，咁跟住仲有阿風船嗰個作。再準備就叫做 MS Girl。sorry 啊，唔好意思。但係唔好嚇佢喎。你行到後面睇你走啦。1、2，望住呢度。邊度啊？呢度，呢度，呢度。OK，OK 啦。耶！可唔可以幫我揸嘅？拜拜。等陣，放手先。上邊度。前面，sorry 啊，唔好意思，幫佢做緊直播。OK。拜。1000幾把張啊！咁你入快拍200張啦。
你埋去同佢哋兩個影咗先啦。頭先影咗啦。係咩？姐姐要戴個眼鏡啊！你點要咋？你見開嘅？我可能唔使，但係你唔同我食。係啊。
你影就排隊影㗎啦，你影你唔影就冇得影，影就排隊影啦，知唔知？等一等啊，等一等，佢應該整緊而家，唔緊要嘅。佢哋話線咧想行出啲，同埋好想喺度。應該眼角角真係有啲真嘅嘅。真定假？你啱講咪打下手咯。即係你。問下又就佢可能你走頭。係咪應該咁樣拎住佢？得我嘢影啦。不如敷住咗之後再翻嚟。而家自拍緊定未啊？算啦，你熄咗佢啦，兩條友睇咋。熄咗佢啦，冇人得閒睇嗰啲時間。好啦，拜拜。你幫我撳完成啊！